咁咧就我最近睇一本書嚇，就 Dr. Andy Woods 啊，就寫嘅。咁啊，因為我都要預備好多嘅資料，咁咧就預備去同人分享嚇。咁咧就佢又講咗一樣嘢，佢2016年嘅寫嗰本書啊，咁佢又講咗一樣嘢，佢話每一次當我寫呢本書裏邊嘅資料嘅時候咧，我發現咧我已經係落後咗。落後咗咧，唔係因為佢嘅資料準備得唔充足啊，而係呢個世界發生嘅事情咧，令到佢發現咗有更多嘅事情咧，證實神講嘅說話咧係真實嘅。嗱，所以我哋今日咧就點解話教會其實教會咧，即係作為 pastor 嘅意思就唔係一個專稱嚟嘅，pastor 即係一個佢個工作嘅要點，正如你係 engineer 或者你係會計師，pastor 係教導聖經嘅人，OK 就係咁簡單，即係佢唔係一個嘅職銜高級低級咁所以 pastor 就係佢一生就係就好似你做媽媽咁，你就係媽媽咁，你一生就係照顧家庭主婦照顧孩子同埋support 你嘅丈夫就係你嘅即係我哋嘅責任，OK？咁所以作為教會嘅 pastor 特別咧嚟到教導嘅時候咧，就唔係淨係話我服侍嗰個教會裏邊嗰班嘅弟兄姊妹，更加咧係teacher 啊嘛，係嘛？即係 teach 聖經有我要去 teach 咁上帝就會俾人嚟到咧係聽，咁你哋就係呢一個嘅成為咗呢一個牧養同埋被牧養嘅一個嘅群體嘅裏邊。基督徒咧唔係服侍一個教會嘅機構，教會從來都唔係一個機構亦都唔係一個嘅乜嘢嘅機構。你睇聖經裏邊咧，保羅去到唔係因為要服侍教會，保羅去到咧任何嘅地方係首先接觸信耶穌嘅人，即係神預備信耶穌嘅，然後將佢變成咗一個嘅有系統嘅，可以咁講啦，有系統嘅一個嘅群體所以唔係有咗個機構先至有信徒，而係有咗信徒，而將信徒有系統嚟到係認識上帝，呢個就係教會所以今日咧好多人我係屬於邊個宗派冇錯，上帝呼召你喺嗰個教會裏邊，但係更重要嘅就係我哋自己嚟到咧係裝備更加嚟到認識呢個世界只係得一個教會，就係耶穌基督嘅教會所以就吸引咗你哋嚟到知道，當耶穌透過今日嘅信徒嚟到教導呢個世界嘅時候咧就我哋咧就開始明白到今日嘅世界就係咁樣樣咁所以我諗咗好耐呢個圖畫佢話在全球亂世中尋找但以理咁我哋今日咧就有好多嘢想講，因為我今朝起身咧就發現又有啲嘢要講，你哋要加落去咁所以咧嗱，我唔知道嗰個嘅時間點樣樣咁咧因為可能會將今日嗰個時間咧係斬開兩半，因為星期六大家都好忙咁我可能會喺中間斬開，或者我哋未 touch on 到但以理呢本書嘅因為前邊咧有一啲嘅觀念咧，我哋需要了解。好啦，咁咧就我想問大家個問題你呢個咧係需要你回應嘅呢度有冇人唔支持以色列㗎？你可以舉手喎。你覺得我反對以色列嘅咁樣，反對而家以色列有冇人？OK，咦？阿 Shelly 入咗嚟喎，我以為 Shelly 入到。OK，嗱，咁冇係嘛？我見到冇人舉手咁支持以色列咧，唔係因為支持以色列嗰啲嘅人種，我哋支持以色列，因為神嘅計劃。OK，神嘅計劃即係我好因為點解咧？
其實喺華人教會裏面好少會爭議呢個問題嘅嚇，但係最近咧真係有弟兄咧，即係華人啦嚇嚟問我，佢話其實而家好多人都講緊，而家嘅以色列唔係舊約嘅以色列喎。咁我就開始咧要解釋呢樣嘢啊，咁啊有機會咧同大家去講啊，喺西人嘅教會咧已經係成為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啊，包括而家你聽到呢個 Tucker Carlson 同埋呢個 Candace Owens 咧講緊嘅言論咧，佢哋就係打擊緊呢一個今日嘅以色列人唔係舊日嘅以色列人，去 disconnect 呢一個嘅關係，令至到咧我哋唔能夠支持以色列，因為我哋覺得以色列咧就亂咁嚟嚇，周圍去打仗咁樣，好多都係言，包括基督徒都係咁樣。咁華人教會暫時都被或者係落後咁講啦，可以咁講嚇，未去到啊嚇。但係喺西方教會，即係或者西人嘅教會裏邊咧，好嚴重呢個問題。特別一個嘅所謂嘅學論啦，或者一個嘅學術名詞咧，就叫做 replacement theology 代替神學嚇。咁咩叫代替神學咧？就係第3世紀開始嚇，呢個奧古斯丁等等呢啲嘅人咧就話耶穌咧係俾猶太人殺死嘅。嗱，我以前都係咁諗啊，有好多教會嘅前輩都講，但係我哋就冇去到憎恨或者 anti-Semitism， 即係反對猶太人，因為呢個言論咧嚇，直至到咧係好多嘅教會開始咧就係話猶太人唔應該存在，因為教會已經代替咗猶太人。所以嚟到美國咧有一個字叫做Judea 或者係 Judea Christian 係咪？你成日聽呢個字眼嚇。咁我哋喺華人教會好少講咩猶大基督徒，因為咁嘅基督徒咪基督徒咯，係咪？我哋唔知啊。嚟到美國咧，成日會聽到一個字叫 Judea Christian， 點解？即係其實佢講緊要擸埋一齊嚟講嘅，因為有舊約去到新約。OK 嗱，你個觀念咧好簡單啊，即係有舊約，耶穌係從亞伯拉罕、摩西、大衛呢條線咧係生出嚟，所以馬太福音嘅1章1節就講到佢係亞伯拉罕嘅後裔大衛嘅子孫。OK， 耶穌基督嘅家譜，耶穌基督喺約翰福音第4章22節講到，佢話救恩係嚟自猶太人，冇猶太人咧冇我哋教會但係猶太人可以冇教會。嗱，聽清楚嗬，教會唔可以冇猶太人，但係猶太人可以冇教會。OK， 即係好似你生你第一個仔同生第二個仔，你個大仔可以冇細佬可唔可以咁講咧？都可以咁講嘅嚇，即係你個細佬點解叫細佬？因為你有個大佬。OK。咁呢個係上帝嘅計劃嚟㗎。上帝喺呢個創世紀嘅第15章講到，我一定要透過呢一個民族嚟完成我嘅計劃，並唔係因為呢個民族特別叻，而係因為我單方面要定咗呢個約啊。所以嗰個羅馬書11章，你翻去睇完再睇。橄欖樹係點樣咧？橄欖樹嗰個根就係猶太人，我哋係接枝上去嘅。佢暫時斬咗個橄欖樹，將外族人接枝落去，然後到最後即係佢會再將原本被斬去嗰個嘅嗰個橄欖樹枝駁翻上去，就係咁樣嚟。所以就係猶太人、外邦人、猶太人呢個就定理咧係唔能夠改變，所以就導致到今日我哋嚟到讀呢個時代論咧。嗰個重要嘅焦點嗱，記住拆咗嗰啲嘅 jargon 我哋好我好少用，雖然我讀神學，但係我唔係好喜歡咧用一啲所謂嘅神學名詞譬如話災前、災中、災後。OK， 譬如話時代論唔係時代論
啊，時代論 A、時代論 B，因為呢啲嘅討論咧，會將我哋擺咗喺一個嘅理論嘅爭論裏邊，而忽略咗上帝所嚟到咧係所講嘅信息。上帝所講嘅信息係冇爭議嘅，佢唔需要我哋討論神學嘅。神學係後期出現嘅，神學院係受後期出現嘅，宣教學院係後期出現嘅。神一開始從耶穌離開之後，聖靈降臨，教會就開始。OK，所以教會係聖經所講嘅，教會裏邊冇機構嘅，冇爭議啊。三位一體嘅神就三位一體嘅神，呢個係聖經上面雖然冇講到三位一體嘅神，但係三位一體嘅神呢個概念，我哋睇得到嗱。所以呢一個就唔係一個淨係好似我哋研究神學啊，因為神嘅目的係唔係去 confuse 我哋，係令我哋更加清楚乜嘢係神，而神學係後期人定出嚟，用一個方法嚟到學神啊。所以咩叫神學啊？學神嘅知道神嘅方法，嗰個就要學神。就好似你讀 biology 生物學，咩叫 biology 就係生物裏邊一個學科嚟到認識咩叫生物。所以我哋知道我哋裏邊咧有肺啊，有心臟啊，有血管嚇嗱。所以唔好讓神學嚟到蓋過咗神原本嗰個嘅啟示。所以時代論，我哋呢個課程唔係嚟到學時代論，而係時代論裏邊嘅一個神嘅一個啟示嘅方法叫時代論啊。好啦，嗱咁我哋咧就所以有幾個觀念，一陣間我會同大家嚟到講下啊。咁呢個課程就大綱啦，呢度嚇俾大家嚟到睇到啦。咁我唔但上個禮拜我哋講咗但以理書嘅結構啦，跟住今日咧應該進入去但以理書一章1到7節，但係我盡量講到啦嚇。咁因為之前有呢個觀念咧，我哋需要清楚，我唔想好快塞晒落你個腦裏邊啊，因為你哋係一個門徒訓練嘅裝備啊，將來你哋去到嗱，唔係去教人哋啊，唔係教神學 ，OK？裝備你咧係去解釋俾人聽，今日你識咗嘅呢個觀念嚟到傳福音係難噶，因為末世嘅門徒訓練咧，唔係單單淨係叫人信耶穌三福福音橋呢個四定律，唔係咁簡單更加要解釋俾佢聽，因為你今日所面對嘅事情就係喺世界發生嘅事情。咁難處理，究竟即係我哋點樣去評論而家嗰個政治環境咁你話點解要評論政治環境？因為聖經就係政治今日我哋睇到所有呢啲嘅先知裏邊都活喺個政治政權嘅裏邊嘅，所以就點解即係我哋要將兩樣嘢咧係連埋一齊，我哋先至能夠明白。OK 嗱，好啦，咁咧就嗱。跟住落去我就會一課一課咁講啦咁講到王嘅夢啦跟住講到獅子坑啦跟住講到巴比倫啦講到波斯啦其實最主要係兩個王國啫到最後嘅時候就係預言咁我哋就慢慢嚟睇啦。咁嗰啲我相信大家如果你有讀過但以理書，你大家都知道但係今次呢個學習咧就唔係單單淨係學裏邊嘅 text， 更加點樣利用明白到但以理書點樣啟示到我哋今日嘅事情有關係。但以理書係好重要嘅 ，OK， 而且咧佢係聯繫到呢個啟示錄嘅嗰個最後嘅藍圖。好啦，咁咧我哋就話睇先，我係咪錄緊㗎？我錄緊，我應該 OK， 好。我係咪錄緊啊？如果唔係咧，大家講完錄緊啊。OK， 好嗱，今日咧就話嗰個題目全球亂局中尋找但以理，亂唔亂啊？呢個世界好亂啊！
油價升到6蚊7蚊死啦，死火啦！基督徒都咁喎，咁點算啊？咁最衰嗰個總統啦，搞到亂晒咁樣，唔搞就冇事啦咁。咁你冇問一個問題就係點解神俾佢搞咧？啊，究竟亂係咩意思咧？點解呢個傳道書講佢話打仗有時，和平有時和平一定最好，唔係噶喎，係咪？有陣時要鬧下交嘅先至有即係和平先至有意思噶喎，係嘛？咁所以我哋要問一個問題就係，但以理就活喺一個戰爭嘅當中裏邊，點解神擺佢喺嗰度，成為咗呢個定海神針啊？我哋叫做即係定心丸咧咁樣。咁但以理係邊一個咧？但以理係一個好慘嘅青年人十幾歲就俾人喺一個皇室裏邊咧，係俾人哋擄走，而且咧成為咗一個太監。你諗下，我哋做男仔啊，你十幾歲你就俾人捉咗去，本來咧你就應該享受你嘅人生喺皇室裏邊，但係你估唔到你就活喺你嗰個王朝嘅末年喺呢個皇室嘅裏邊就俾人擄走咗，因為下一個嗰個嘅政權正係要拉你去成為咗佢要滅咗你成個國家嘅族，呢個好慘嘅一個經歷係咪？喺人睇嚟，跟住我仲要被閹割，以後我唔做得一個爸爸，唔做得丈夫，跟住唔止係十幾歲，原來你活到80幾歲你都要咁，你諗下慘唔慘啊？好慘！但係我哋睇到，但以理 reflect 咗啲咩出現咧？咁神點解要擺呢個人喺裏邊咧？點解佢成為咗唔係單單當時時代嘅祝福，更加成為咗我哋今日嘅祝福，還要係將來嘅祝福咁所以我哋咧要從呢個角度入手去睇呢本書嘅時候咧，我哋就知道呢個 Daniel 唔簡單。所以耶穌喺馬太福音講，佢話當你哋最緊要讀但以理書啊。耶穌講啊，咁嗰個先知點解佢要顯明但以理？因為神預定但以理有一個更加偉大嘅預言，清楚話俾我哋聽，透過佢嘅過往、今天同將來佢啟示俾我哋。好啦，咁我哋咧就我話咧有幾個觀念咧要同大家嚟到講啊，好重要嘅一個觀念就係咩叫先知書啦？我當然啦，我自己入去神學院讀書嘅時候咧先知書嘅導論咁厚 ，OK 讀晒佢啦咁我都係前人寫嘅嘢。今日我俾一個好簡單嘅觀念大家嚟到掌握咩叫先知書第二，點解要關注餘下嗰28%嘅語言？你知唔知有28%嘅聖經有1/3或者1/4嘅聖經咧？今日教會係絕少教嘅頭先我哋講到猶太人嗰個觀念，比今日開始啲人開始所謂嘅反猶anti-Semitism 同埋呢一個預言唔教，係你知唔知道係一個 spiritual warfare 嚟嘅？你試下翻去講啊！我相信好多教會唔係單單淨係教會嗰啲嘅領袖唔中意聽，而係會眾都唔中意聽嘅。咁你就要問點解？我今日我講樣嘢俾你聽，咁你話 Pastor William 係咪講緊呢啲好奇怪嘅嘢咧？你哋自己去分析點解咧？因為撒旦鋪天蓋地知道佢嘅末期嚟到，所以就第一樣嘢要去做嘅就係攻擊教會。撒旦攻擊教會喺聖經裏邊去混亂你哋，喺文化裏邊去混亂你哋。你自己回望你自己嘅教會，參與嘅教會裏邊有幾多教會會教啟示錄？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現象，絕少。但係第一、第二、第三世紀嘅教會，全部嗰啲牧師全部都教啟示錄，點解今日唔教咧？第二，
反猶嘅運動開始就係即係以色列嗰啲唔好理佢啦，政治唔好理佢啦。點解？因為28%裏邊就係提呢啲嘢啊嘛。咁啊，首先就滲咗呢啲嘅觀念，最好你哋好 confused 嘅。咁咧，呢28章一間講下時代論係乜嘢？點解咁重要？嗱，時代論唔係一個 doctrine 啊，唔係一個即係或者都係一個教義嘅，但係佢唔係一種神學嘅理論啊，唔係討論啊。正如三位一體嘅神唔係我嚟討論嘅，佢係一個專有嘅名詞嚟嘅。正如災前被提，唔需要討論，因為聖經表現得好清楚嘅。因為如果你唔相信呢樣嘢咧，你要相信其他。你要證明神唔係三位一體，係難過證明神係三位一體。所以我哋嚟到搞清楚呢幾個觀念。第四就係一陣間我講嘅就係先知書勾畫咗神對人類歷史嘅過往、現在同埋將來。點解要知道過往？好多嘅經文咧，當你去讀神學嘅時候，個神學就會話俾你聽呢件事發生咗未啊？好多咧會話，跟住咧就爭議緊，未發生嘅喎，有啲話發生咗。大部分如果反對時代論嘅人咧，佢都話嗰啲事情已經發生咗噶啦。所以我哋今日坐喺度，我哋唔知道將來啦。你常常聽到一句說話就係，我哋唔知道神想點嘅，所以唔好理咁多嘢，唔好討論嗰啲嘢啦。傳福音就得噶啦。有冇聽到教會成日上嘅感覺？唔好討論嗰啲嘢啦，傳福音就得噶啦，帶人信主就得噶啦。No， 點解帶唔到人信主啊？因為基督徒好戇居咯。點解帶唔到人信？信主，突然間神咧就有個神蹟出現，佢信主，跟住好多，你知唔知有好多理性嘅人就係話，喂，教會如果教會講嘅嘢係真實，點解神處理今日嘅事情，我哋解釋唔到㗎？所以我哋今日要話俾人聽，有解釋㗎。所以 Andy Woods 牧師，琴日我睇佢本書，佢2016年寫，我都講，我都有啲嗱，佢講嘅過往嘅嘢係啱嘅，但係佢有啲嘢開始已經 behind 咗，因為嗰啲嘢原來神講咗個嘢未發生，唔等於唔係 not yet happen 啊，叫做唔等於唔會發生嘛。因為我哋就活喺嗰個2016年嗰個嘅時代嘅裏邊，我哋唔知道今日2026年噶啦。所以2026年神一個叫做咩啊 progressive 嘅 illumination， 即係嗰個啟示啊，嗰個 revelation， 佢係慢慢嚟到話俾你聽。你越近嘅時候，點解係 birth pain 啊？點解好似難嘅婦人？你初初懷孕嘅時候，你個肚唔大嘅喎，你去哎呀懷咗孕喎，你點知啊？因為你嘅生理有啲嘅變化，你去睇醫生，醫生話俾你聽，你懷咗孕啦咁。你見唔見到個 BB 噶？過多2個月去照佢，佢喐咯，個心臟，跟住你知唔知嗰個係 BB 嚟噶？你唔知噶，醫生話俾你聽嘅啫嘛，你都唔識睇，係嘛？因為有啲弟兄姊妹話俾我聽，呢隻係隻腳，呢個咧就係個頭，呢個個心臟都唔似嘅咁樣。但係你去到第8、第9個月嘅時候，你唔會再懷疑你個肚裏邊嗰個係咪 BB 啊嘛？因為佢越嚟越明顯，呢個肚又大，你就知道你而家要諗嘅嘢就唔係諗佢係咪 BB，你諗佢點樣出世啊嘛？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弟兄姊妹？所以我哋個觀念要改變啊！我哋今日傳福音唔係單單淨叫信耶穌，你信我個仔係真係我肚裏邊嘅 BB 啦咁，唔係啊！你今日要話咩咧？我即係神話俾你出世啦，就你所有嘅 focus 唔係喺嗰啲嘅經文裏邊，你所有嘅 focus 就係喺呢 28% 裏邊，你開始去研讀。唔好講研讀呢個字，我唔係好中意中文個查經個字，因為有一次我叫人嚟教會查經咧，佢話你教會講有飲茶咁，佢唔識，佢好少去查經，但
所以英文嗰個字我比較中意，叫做 Bible study。study 嘅意思即係你將個細節嚟到亦搞清楚，就正如有人話俾你聽，有個 recipe 啊，點樣整蛋糕Jenny 話啊，整呢個蛋糕，跟住你話俾佢聽，喂，咁點樣整啊？咁樣嗰啲膠袋去邊度買啊？咁樣啊，跟住點樣包裝啊？咁樣嗱，呢個叫做 Bible study。你能夠掌握到呢個細節，你能夠明白，唔係去研究用幾何圖畫用咩嘅方法嚟到學習聖經，唔係，你係明白到嗰樣嘢，你能夠教人嘅，而教人咧，人哋能夠明白咗之後，佢能夠教人嘅嗱，所以研經咧，你可能越研就越深，正啊！但係人哋話，喂，你覺得好正，因為我唔覺，我教唔到，你明唔明啊？所以 Bible study 就係你學咗，你能夠消化咗、簡單化咗，教對方，而對方亦都能夠掌握去教其他人。OK 嗱，咁所以唔同嘅喎。嗱，今日咧我係同你做 Bible study，study the Bible，study the details of the Bible。學習聖經得一樣嘢嘅啫，不停去睇。你越掌握細節越多，能夠揾到佢嘅上下文，將佢串連一齊嘅時候，你就係一個好好嘅 Bible teacher 啦。OK，聖經原本咧係冇章節嘅，亦都冇導論嘅，亦都冇 commentary 嘅，冇標點符號嘅。佢係一本書，由頭到尾睇。所以你今日如果你純粹用分段去睇咧，你就會其實好多嘢 confuse 咗。我記得我讀神學嘅時候，有個老師咧教得好好嘅。佢話首先咧，你唔好你買一本聖經，你最好買呢個 King James Version，因為 King James 咧就冇分段嘅。你自己去分段。事實上，你而家你知唔知睇我哋好多聖經裏邊咧分段錯咗嘅。咁所以咧，鼓勵大家一年睇聖經一次，由到後尾睇一次。你唔需要好深，唔需要逐句睇但係你不停嚟睇，慢慢嚟到掌握嗰啲嘅細節。聖經得一個方法讀嘅啫，就係掌握細節，掌握細節，掌握細節。而嗰啲細節令到你更加清楚神係點樣樣，得唔得啊？嗱，好啦，咁呢四樣嘢我哋而家就進入去講。嗱，呢個圖咧就講緊先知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就係呢個圖畫。咁啊，先知就係神嘅代表嚟講神要去講嘅說話。OK，神掌管呢個歷史，即係譬如話神話耶利米你要講話俾以色列人聽，佢哋嘅罪咧將要係令到佢哋咧會被擄70年。點解被擄70年啊？知唔知點解啊？因為佢哋冇守呢個安息年490年，每一年罰佢一年。咁神話 OK，你要被擄70年。喺邊度講啊？喺呢個利未記講喺呢個歷代志上講咗咁所以嚟到呢度，耶利米點樣哀痛都冇辦法啦所以佢嘅一生裏邊咧就成為一個哀痛嘅先知，因為神就話俾佢聽冇噶啦，你哋呢一班人咧就係活喺呢個時代嘅裏邊，而呢個時代就等待被巴比倫嚟到擄，慘唔慘啊？慘所以今日點解我哋活喺2026年啊？你知唔知啊？如果你活喺2026年之前嗰幾十年咧，你真係嗰啲教會真係興旺啊，個個都係好開心啊喺20，如果我哋活喺1960年代到2000年之前可以咁講啦，教會真係興旺傳福音帶人信主但係而家啲教會岩岩慘慘，因為嗰個時代就係咁樣樣。咁神就係叫教會做咩啊？
就喺呢個時代裏邊講個福音，唔係嗰個環境令到我哋平安，我哋唔需要你，唔需要去改變個環境，個環境改唔到啊！你知唔知道啊？個環境喺上帝嘅創造嘅計劃裏邊，就正如但以理，佢改變唔到佢個事實噶，佢係一個閹人就係閹人，佢改變唔到噶。大神話：That's not the point. The point is，我要你喺呢個時代裏邊講，我要話俾佢聽呢個時代發生咩事情，以至啲人係預備遠景嗱，先知會講咩叫遠景咧？佢可以講啲事情將會發生，有兩個 distance 啊，一個咧係可能講緊幾百年之後發生，或者幾十年之後發生；有一個更遠景就係佢死咗之後所發生嘅事情。所以但以理書嘅12章4節講到，神同佢講：你要封住預言，封住你嘅預言，直至到末世。嗰陣時係主前嘅600年。即係話2600年前，神同但以理講嗰句說話，今日一步一步發生。呢個就係先知啊！所以我哋從呢個角度去睇咧，我哋中文有一句說話叫做前事不忘，後事之師嗬，即係前事唔好忘記，但係前事嗰啲事情就嚟到我哋睇到將來發生嘅事情嗱。所以上帝唔係活喺時間裏邊，我哋活喺時間嘅裏邊。OK，咁以往發生嘅事，我哋已經研究過，知道啊。譬如話，但以理預言耶穌出世，準到嚟緊嗰個嘅受難節啊，我哋遲啲會讀到嘅，點樣能夠計出嚟？今日嘅人計翻出嚟，佢就預言到耶穌幾時入耶路撒冷，幾時被即係被釘喺十字架上，跟住復活。咁準嘅事情，點解要預言得？點解要預言咁準，同埋咁樣發生？因為將來嘅事情都係咁樣發生。所以嗰個預言咧，我哋需要研究，因為係一啲嘅數學專家嚟到計出嚟嗰個年日月準成到計到耶穌出世。點解我哋要知啊？點解我哋要知啊？我哋知嘅重要就係我哋嘅信心要加強。唉，求其知咪得咯？唔係啊？點解要 calculate 咁準確？即係話嗰件事係唔會錯嘅。咁到時人問你，點解你信耶穌啊？總之我信耶穌咯，唔係。我有個 foundation，我知道你我唔冧嘅。同一時間我話俾你聽，因為有呢啲嘅細節，所以我知道將來係真嘅。7年大災難啊，嗰個嘅啟示錄所講嘅嘢係真實。點解災前被提先至係合理嘅？首先我自己要被說服，好食噶 Jenny 整嗰啲蛋糕咁樣，跟住你話唔點樣好食啊？我自己都整過噶，點樣整啊？哦，咁樣整噶，咁樣整咧就唔得嘅，咁樣整就得噶啦。咁樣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哋要 experience 嗰件事情，我哋個信仰先至能夠有根基嘅嗱。所以先知書帶俾我哋呢種嘅份量啊。OK 嗱，今日咧我唔係喺度教得好深咧，就一講呢啲深我就瞓覺啦咁。有啲人唔嚟咁，所以 OK 唔嚟 fine 啊。maybe 佢未 ready 去知呢個 detail 晒，唔等於呢啲 detail 唔重要啊。咁27-28%重唔重要啊？重要。就係點解我哋教會嘅第二個 vision 第二個 vision 就係喺末世裏邊傳福音，就係要教導呢啲嘅經文，要教導啲經文。咁你教咧都要有對象嘅唔係個個都想知嘅，因為好深。咁啊深啦，梗係深啦，因為你都唔睇，佢咪深咯。嗰啲時代劇深唔深啊？
我哋以前睇嗰啲啊，我唔知道而家係咩溏心風暴深唔深啊？我對我嚟講好深噶。佢就誒唔係嘅，你搞清楚就唔深噶啦。呢個邊個嚇？點解你唔知道有興趣啊？聖經其實就係同今日有關嘅。咁點解我哋覺得難咧？因為我哋今日對世界嘅事情唔想理。OK，好啦，咁28%係點樣計出嚟啦？聖經共有咧係31,103節嘅經文啊。OK，咁當然呢個係以原文嚟到計算，唔係以中文啦嘅翻譯本。關於預言嘅章節咧有8532，預言嘅章節佔嘅比例咧係28%。OK，已經實現咗嘅有6312，未實現嘅預言章節有204。哇，咁仲有好多喎，幾多啊？1/3。所以喺2040裏邊，啟示錄佔咗215節，就係嗰7件大事。咁仲有其他嘅經文啊，所以咩叫做作末世嘅傳福音者？就係我哋首先有冇裝備自己明白呢28%？人生好短嘅咋。咁我聽日返到教會咧，我都係講返嗰72%算啦。咁你就失去咗你今天存在喺末世裏邊嘅一個傳福音嘅機會。呢個亦都係撒旦其中一個嘅攻擊，因為你越少人知就越好。撒旦知道自己冇得救，所以佢要同時間競賽，佢拖更多嘅人，包括教會嘅裏邊。嗱，我好相信嗰個經文啊，馬太福音7章22節，唔好呼求主嚇。嗰個經文點講啊？唔係個個呼求主你就得救啊，係嗰啲唯獨嗰啲遵行我旨意嘅人啊，先至能夠進入去永恆嘅裏邊。如果你知道細節，你唔去做，你將來要面對上帝對你嘅審判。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要嚟到話俾人聽啊，呢28%嘅細節，命中呢一個小組係一個門徒嘅訓練，唔係另外一個嘅查經班啊。所以你介紹俾人哋嘅時候咧，唔係話呢個係另外一個查經班，係另類啊。我參加咗呢種查經班，呢種呢個都唔錯，幾好。唔係 no，呢個目的唔係，呢個目的係裝備我哋成為末世嘅傳道者。咁你末世點解要講？因為時代話俾我哋聽，佢哋要知道，因為你係臨盆嘅婦人，你唔再話俾人聽，淨係係BB 仔真定假，你又話俾人聽 BB 仔點樣出世就嚟出世，快啲預備。OK， 明咯嗬？咁我不斷都要重複呢個觀念。嗱，所以有啟示錄404啊，呢個咧上次講咗啦，404節咁屌咁嗱，好 amazing。咁短嘅一本書冇人教，因為好深唔明白。咁大家上次講咗，大家高燒咗啦，成年啦，我哋講咗呢個啟示錄。咁你話啊，我都唔係掌握好多，唔緊要，嗰個係你嘅第一次，你以後就從嗰個第一次裏你明白。啟示錄其實講咗7件事情，頭嗰3章講嗰啲事情已經發生咗，4到5章就第4、第5章就係將來會發生，就係嚟緊會發生，就係被提前我哋要知道嘅事情。跟住以後嗰啲就係呢個世界末日啊。咁所以嗰404節咧，其實就係喺邊度嚟咧？就係從前邊嗰800個 reference point 啊，有800節。800個 reference point 啦，我唔係話800節經文，800處嘅經文裏邊咧，嚟到指向呢個啟示錄。呢啟示錄其實係咩咧？啟示錄其實就係一個末世嘅一個藍圖，一步一步
如果你唔睇前邊咧，你唔會知道嗰七步究竟發生咩事情。好啦，啟示錄俾咗我哋一個將來好清楚嘅藍圖，而呢個藍圖咧唔係今日先至講嘅，唔係淨係新約或者舊約裏邊講嘅，而係早喺耶穌之前嘅700年前已經講得好清楚。所以好似但以理書啦唔單止淨係講緊佢當時發生嘅事情，或者近景發生嘅事情，而係講到但以理書講到將來呢個我哋都未發生嘅事情，嚟緊發生嘅事情，佢已經講咗。所以讀但以理書嘅重要嘅地方就喺呢一度，所以好值得我哋深入去睇。好啦，嗱，俾大家呢個圖啊，咁呢個圖咧你唔會喺網上揾到，因為我自己畫嘅。咁咧呢個咧係我將呢3本嘅先知書同上帝嘅計劃嚟我自己畫出嚟嘅一個嘅關係圖，因為我係一個 picture 嘅人，當我畫出呢啲嘅圖畫嘅時候咧同埋將嗰啲時間嚟到聯繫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咗我係好明白上帝嗱，咁你自己都可以畫過呢啲圖畫，所以我唔係一個嗱，首先我唔係一個學者。我係一個好普通嘅人嚟嘅啫 ，OK。雖然我係個 title 叫牧師，但係我係教聖經嘅人。咁我唔係去崇尚學者學術 ，OK。我期望係將我知嘅嘢去教導，因為神 call 我做一個 Bible teacher 咁我用我嘅方法嚟到教你，你哋自己去諗到你自己嘅方法去教其他人，教明白佢，令到佢能夠作為一個教人嘅人。呢個就係馬太福音28章，你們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我就常與你們同在。我哋係嚟呢個世界唔係單單傳福音，我哋要建立門徒。明中呢一個小組唔係我創辦，係有啲弟兄姊妹話牧師，我哋想明白 OK， 咁我翻嚟祈個禱，大家走埋一齊 OK， 咁就越嚟就越多人嚟到知道啦。咁呢個圖開始咩咧？其實唔難噶，神創造一個人，嗰個人叫咩啊？亞當咯，係嘛？咁跟住當然佢有太太，跟住就成為咗萬族。呢個係2500年前，主前嘅2500年前。OK， 咁跟住發生咩事啊？萬族即係萬族喺邊度開始啊？嗱，考你哋聖經噶啦，如果你熟咧，你就掌握到呢樣嘢。喺邊度開始萬族啊？創世記12章，創世記嘅第6章，創世記嘅第10章，講到因為咩啊？嗱，如果大家要明白有亞當夏娃，跟住亞當夏娃咧就唔掂啦，犯罪啦，係嘛？跟住就咩啊？犯罪個1500年就去到挪亞啦嘛，係咪？挪亞方舟，挪亞就其實一家就係死剩種嚟噶嘛，全世界人死晒，即係其實我哋全部都係挪亞嘅後裔。咁啊，挪亞之後就跟住就有70族出現咗，係嘛？跟住有巴別塔事件咧而喺啲70族裏邊咧，神就揀咗一個咩？閃、含、雅弗3族裏邊 ，OK， 咁就有一個族叫做咩族啊？閃族。閃族嘅下邊就係拿鶴就係亞伯拉罕嘅係咪拿鶴？我唔知有冇記錯嚇。咁總之就係亞伯拉罕就係喺閃族裏面出現。咁閃族當時都未淨係以色列㗎，係嘛？神就呼召佢從吾珥。你知唔知亞伯拉罕係一個拜偶像嘅人嚟㗎？佢唔識神嘅，佢神就 call 佢，喂，你出嚟往我父家離開你個父家，往我要指定嘅地方去嗰個就係11章同12章嘅開頭。跟住咧就突然間講咗一句說話你會成為大國，祝福你嘅就係祝福你，咒詛你嘅咒詛你。所以呢個經文咧就係 Tucker Carlson 唔知唔明嘅，佢喺邊度講嘅呢句說話？佢話佢自己係基督徒，佢反對以色列當時以色列未出現噶嘛，係嘛？由嗰度12章開始咁大家都知道
佢話佢嘅邊個國家嚟支持我嘅你嘅民族我就祝福佢；反對你嗰個民族我就反對佢。咁結果有啲嘅國家反對嘅國家全部都嗱，第一個就係巴比倫啦，係嘛？邊個幫助以色列啊？波斯神祝福佢。波斯就係今日嘅伊朗咁後期佢又反對以色列人嘅時候，神就咩啊？神就摧毀佢哇！咁嗰個另外一個話題嗱，萬族開始，跟住神揀一族，OK 就係以色列族，跟住呢一族成為一國，係嘛？佢個仔其實佢由希伯來人後期變成咗神話 OK，你要改名做以色列，佢生12個仔裏邊嗰12個仔就成為咗初頭嗰12個族，而族咧就後期咧就成為咗一國。OK，咁但係呢個國咧就唔生性啦，掃羅、大衛、所羅門，咁佢個仔羅波安咧就開始分裂咗，就南北國首先北國咧就係被亞述嚟到滅咗因為呢啲人開始其實咧由呢一個嘅所羅門開始，佢哋已經開始傾向於拜偶像咁去到佢個仔開始分裂咗南北國之後所有嘅都係離開神嗰個嘅即係嗰個罪開始咁就北國一早咧就喺主前嘅721年咧就被亞述滅咗跟住咧就南國亦都不能幸免啦200年之後咧又被呢個巴比倫擄咗佢OK，咁呢啲我哋都知道嘅歷史嚟。好啦，咁跟住同期出現咗好多先知，記得我上次俾你嗰個圖畫嘛 ？OK，呢度發生嘅事情呢度嘅就係當時嘅帝國邊啲嘅皇帝，而帝國嘅皇帝當中第3行咧就係嗰啲嘅先知，而嗰啲先知就代表上帝，一係就預言，一係就審判一係就祝福。你明嗎？如果你明白呢樣嘢，你就知道今日教會嘅存在嘅目的係咩？就係對呢個世界嘅政權嚟到作出預告。邊個喺政權裏邊就係所有嘅人。OK， 預告、警告同埋祝福。好啦，咁呢個但以理就正正喺嗰個時代出現，因為當時冇聖經噶嘛。今日我哋有聖經，就教聖經嘅人就係將神嘅話語教導教會，教導弟兄姊妹，教導信徒，甚至係教導唔信嘅人。好啦，但以理同埋耶利米喺呢個時代出現，就預告耶利米咧係早過但以理耶利米咧係預告以色列呢個南國啦、猶大啦會被擄，咁但以理就活喺被擄嗰個時期裏邊，得唔得嘛？即係耶利米、但以理好啦，咁耶利米亦都預告咗70年之後咧，佢哋會回歸，我就會再一次咧嚟到係殲滅呢個巴比倫嘅。咁但以理就活咗見證咗喺呢個時代裏邊。OK， 即係話耶利米預告猶大咧係會被擄跟住咧會回歸，而呢一個但以理就喺呢個時代裏邊嘅一個見證人活到去波斯好啦，咁另外一個嘅同期嘅以西結先知咧其實就同但以理同期嘅。佢預告另外一個 perspective， 另外一個角度證實咗被擄嘅巴比倫滅絕，但不過佢更加預言一樣嘢，以西結書預言咗咩啊？今日發生嘅事情，同埋將來要發生嘅事情。以西結書嘅，記住我去以色列咧，我準備咧就會講呢4章書，36、37、38、39。以西結書嘅36、37、38、39、36同37章咧已經實現咗。37章係講到以色列復國，1948年5月14日。你出世咗未啊？未出世，好多我都未出世。
但係嗰件事發生咗啦，喺聯合國以色列復國2000年之後，以西結更加預言未來有一個戰爭嗱 ，the next war 就係咩咧？哥格戰爭加 Mega， 而呢一個嘅戰爭咧，將會聯繫到3個最大嘅聯盟，就係伊朗啊，所以伊朗咧唔死得嘅，雖然佢今次可能俾美國啊以色列打到咧冇得翻身啊改變，我覺得呢個係神對伊斯蘭信徒嘅一個最後嘅審判，佢哋要悔改。當呢一班人都悔改埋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係伊朗，你知唔知有成千上萬嘅人嘅教會復興嘅？你知唔知道？所以呢個係上帝嘅，不願一人沉淪，但願萬人得救，唔係耽誤乃係寬容。好啦，咁俄羅斯、土耳其同埋咧呢一個嘅伊朗咧會聯軍38同39章，你翻去睇嗰頭嗰八節經文咁有機會同大家去研究啊。咁今日我哋講但以理，但以理就冇講呢段嘅時間啦，所以我哋需要2個嘅先知嚟到睇到上帝一個 picture。好啦，咁而且呢一個戰爭咧會係我哋應該見唔到。如果你想見到呢個戰爭咧，即係可能你諗下自己係咪一個重新得救嘅基督徒啊？好多人話而家嚟緊啦，未到，我哋唔會見到，因為好慘好淒厲。呢場戰爭唔係人同人打嘅，係上帝同人打，冇得打。上帝喺瞬息之間就殲滅咗呢啲國家。不過醞釀期可能好長而家你去睇到呢個土耳其、俄羅斯，你睇個政治呢個政治環境你就知道。所以留意新聞好緊要，留意時事好緊要。好啦，第3個先知就係撒迦利亞書撒迦利亞書仲有趣佢預言到咧呢個70年之後回歸，同一時間預言到耶穌再翻嚟嘅時候，千禧年係點樣生活呢？好多人我最近出咗一套片之前嗰套片我出咧有1萬人睇，我唔知道。跟住我最近出嗰個咧係講到呢個千禧年嘅生活。今日咧我哋個個都諗住，哎呀，將來點咩環保啊，咩唔好有污染啊，唔好有膽固醇啊，唔好等等，嗰啲現象係會發生嘅，就係將來呢個千禧年裏邊嘅生活，1000年我哋活喺呢度都唔需要擔心減肥噶，都唔需要擔心血壓高噶，有心臟病噶，嗰個就係將來喺地球裏邊嘅生活嚟噶，係咪需要知啊？弟兄姊妹咁所以撒迦利亞書呢3本書咧就將會係構成咗我哋跟住落嚟會睇噶啦。但以理書我哋今年睇，跟住咧會同大家去睇以西結書。咁巴不得咧，我就一次過講晒俾你聽啦。可能講完之後咧，點解你唔講呢個咁？邊咁多時間咧？係嘛？所以慢慢嚟啊！你有興趣嘅自己去睇。OK， 咁你預備定都好噶。咁所以下邊嗰啲年份你睇到516年主前510年就係講到回歸啦，跟住主後嘅33年佢預言耶穌呢個係但以理預言耶穌嚟呢個世界就唔係上十字架跟住佢預言埋呢一個嘅聖殿被毀，所以今日嘅聖殿冇嘅將來個聖殿第3聖殿咧係一個假嘅聖殿最後嘅第4聖殿咧先至係永恆嘅聖殿。好啦，今日我哋喺呢度所以我哋可以畫到呢個圖我哋可以睇到呢件事情預備我哋嘅將來。好，咁呢3本書咧係我哋嘅今日嘅，而家幾點鐘啊？係咪有人需要如果你覺得10點鐘咁即係我哋仲有半個鐘頭可以睇下啦。講下時代論時代論咧就好重要，點解？因此時代論變得好重要，點解？因為人活喺個歷史嘅時間裏邊，事情咧係有先後次序發生，神係冇噶神係無處不在，所以佢同一時間當佢一宣告嘅時候，創造嘅時候，其實佢預計咗人犯罪，亦都預計咗救贖，預備咗救贖，然後決定咗個結局。
呢個就係上帝。咁我哋要了解上帝就要從佢嘅鋪排。咁神就將人類擺喺呢啲嘅唔同嘅時代嘅裏邊，所以我哋就話呢個叫做 dispensationalism 啊。咁啊，總共咧係即係即神啟示一步一步啊，就俾我哋更加嚟到明白啦。今日我哋變得生活咧變得好有盼望，因為只要我哋知道神嘅下一步點走，我哋就變得好安心。嗱，唔係冇危險，而係我哋知道就算危險，最終結局咧都係美好嘅。嗱，記住一樣嘢嗬，嗱，前嗰排咧第7點呢度我特別要講咗先啦。就早包括我自己都陷喺呢個觀念裏邊。你記得有一段時間成日都講叫 kingdom minded 已然未然神已經嚟咗噶啦，不過嗰個天國仲未成就。This is a totally wrong concept， 錯噶呢個觀念。點解我錯？因為上帝嘅 kingdom 係唔會有暫時嚟咗同埋將來先完美。上帝唔係咁。如果你睇創世記後期我自己改變個觀念，我都混喺呢個錯誤嘅觀念裏邊啦。咁所以即係我哋都不斷嚟到學習啊。上帝做1日、2日、3日、4日嘅時候，佢話事就這樣成了，事就這樣成了。所以神嘅創造從來都唔需要漸進嚟到創造。所以聖經裏面講嘅 kingdom 係講到將來呢個1000禧年嘅國度同埋新天新地，唔係佢已經嚟咗，係未嚟。而家個 kingdom 係屬於撒旦。OK 咁所以嗰個國度時代係講緊啟示錄嘅6到22章。好啦，咁我講個例俾大家知道啊。咁我細個嘅時候咧，就我爸爸游水好叻嘅。佢又好中意帶我哋沙灘游水。咁有一日咧，佢就知我唔識游水啊。咁佢話我帶你出去浮台。咁你知香港嗰啲沙灘有個浮台都幾遠噶嘛？大概我諗有冇50米啊？都好遠啊。咁我爸爸，咁你想唔想去啊？唔想去。咁但係你搭住個膊頭啦，我帶你出去啦。咁樣好啦。咁梗係去啦。爸爸可以依靠噶嘛，係咪？咁好，但係驚唔驚咧？好驚啊！咁係咪冇風浪咯？唔係，嗰啲浪衝埋嚟，飲好多鹹水，就合埋眼逐親好多次但係最終咧去到浮台，我跳喺浮台上面好開心。時代論都係咁嘅意思，就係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嗰個永恆嗰個 promise。今日縱使我哋知道有困難，就好似媽媽嗰個，即係耶穌講嘅比喻咧，講得非常之好，係嘛？佢話你就好似即係生產嘅婦人一樣，乜嘢令到你捱過嗰9個月啊、10個月啊？就 BB 出世嗰刻，之前嗰10個月全部都可以忘記嘅，係嘛？你問下呢度嗰啲媽媽就知，你會唔會成日喺度提？好慘好慘嗰10個月啊！之後你都唔提嘅，係咪？咁所以但係嗰個時代論嘅嗰個嘅意義就喺呢度帶我哋咧去睇到將來嗰件事情。如果今日你已經係一個有細路仔嘅媽媽，你點樣教你嗰個女將來面對分娩嘅時候啊？媽媽經過噶啦，得噶啦，女呢10個月捱到嘅，阿媽都捱到咁呢7個時代我逐個講下。第一個咧就係大家都知啦，創世記1到3章係講呢個冇罪嘅時候啦。創世記4章到8章就講到呢個當時咧係上帝嘅律法未頒布，神就將良心擺喺人嗰度。結果良心都冇用啦。良心咧唔能夠，即係我哋良心嘅意思，即係識得分辨善惡。咁但係其實人唔識得分辨咯，人選擇咗罪咯。咁罪滔天之後咧，
咁就神就將呢一個嘅管治所謂嘅叫做下放俾人，開始就有咗一個叫做人類嘅政府制度。創世記嘅9章去到11章開始啊，地上開始有自己嘅國家，有國土。呢個係上帝嘅計劃嚟㗎，呢個唔係咒詛嚟㗎。咁所以有唔同嘅，你知唔知今日點解 close border 先至係啱？你話俾人聽，因為上帝喺創世記嘅9章11章定咗你哋唔同嘅種族，就有管理你自己嗰個嘅疆界。OK， 你要保護你嗰個嘅民族。上帝要用唔同嘅政權、唔同嘅國家嚟到制衡，唔好另一個嘅國家、一個嘅民族嚟到統治。所以點解呢個巴別塔嘅事件，神要拆得，即係要拆散佢哋？因為佢哋之前人要用一個人認為嘅全世界嘅制度嚟到管理世界，結果係失敗。亦都解釋咗點解喺千禧年裏邊，縱使冇撒旦嘅時候，人類嘅世界都會犯罪。結果撒旦出嚟，神再一次嘅審判。呢個有機會再同大家講。神要證明人嘅統治制度係唔得，但神又用人嘅統治制度嚟到證明上帝嘅統治制度先至係完美嘅。所以唔係用人嘅方法去製造一個世界嘅政府，而係我哋需要仰望耶穌基督管理嘅世界先至係 perfect。好啦，第四，應許時代 Age of Promise 啊，創世記12章去到出埃及記就將以色列人帶入去呢一個嘅應許，但當時未有律法，咁神就喺第5呢個律法時代咧就頒布咗呢個律法，由出埃及記去到新約。咁知道神嘅定，因為唔知如果我哋冇律法，我哋就唔知道我哋啱同錯喺邊度。良心唔準嘅係嘛？羅馬書話俾我聽，良心都會喪盡，良心唔準嘅，良心都會 corrupt 嘅。OK， 但係上帝定呢個話俾我哋聽，佢對呢個世界嘅 expectation 係乜嘢？咁人當然做唔到嗰個要求啦。咁所以由使徒行傳嘅第2章開始去到啟示錄第5章，就係講緊呢個教會嘅時代，就係我哋今日嘅 Age of Grace。當呢個時期完咗，咁喺第5嗰度啟示錄第5章就係教會被提之後，教會代替唔到上帝嘅管治嘅，教會根本就唔 perfect， 教會只係屬於一個嘅上帝對外邦人嘅一個嘅恩典，讓人人都能夠進入呢個天國嘅機會。呢個就係約翰福音3章16節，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好啦，到最後呢個國度時代就係啟示錄6到22章，喺呢個混亂嘅7年大災難之後嘅呢一個嘅千禧年國度。OK， 好啦，我哋進入咧呢個但以理書吓。好，咁咧但以理書嘅背景有幾點要重要嘅吓，就係呢個正正咧就係喺主前600年咧，猶大咧係被巴比倫征服咗。咁過咗5年之後咧，呢個正式尼布甲尼撒王咧就攻陷咗呢個耶路撒冷咯。被擄咧係有3次吓，但以理係第一次被嗰班精英就係俾巴比倫咧捉咗過去啊，跟住咧就係連帶當時呢個嘅因為佢要滅族，佢唔想呢一個嘅猶大嘅國家咧能夠繼續興起。OK， 咁事緣其實呢件事情咧就神預咗佢哋一定會被擄。咁頭先都講咗啦，喺呢個嘅列王記下因為佢哋拜偶像預言點解佢哋會被擄咧？因為490年你哋嘅安息年冇守要神話你要補翻個70年。OK， 咁邊件事 trigger 佢咧？就係希西家神喺希西家呢件事裏邊咧
引咗呢個巴比倫入嚟導致咗呢一個嘅被毀。OK， 所以神預言呢件事情會發生，但係點樣發生咧？就係希西家呢件事令到呢件事發生。咁所以上帝喺度掌管緊時間嘅將來。所以佢話但以理書裏面講，佢話我廢王同立王都係喺我嘅掌管嘅裏邊。OK， 好啦，咁咧今日我哋點睇我哋自己今日嘅事情咧？就係神透過呢一個過往呢十幾二十年喺奧巴馬總統同埋呢個拜登總統裏邊咧，其實裏邊有好多嘅基督徒，好多係教會嘅不斷咧用一個妥協嘅態度咧嚟到係管理呢個世界啊嘛，結果搞到世界進入咗一個更加糟糕嘅，你記唔記得？喺呢一個2024年呢個拜登居然將呢個復活節咧定性為咧呢個同性戀日呢個 Pride Day， 我覺得對上帝嘅侮辱嚟嘅。所以2024年底嗰個選舉，神就用咗呢一個總統出嚟推翻咗呢件事情。上帝有手喺裏邊。好啦，咁咧就呢個咁呢啲都係一啲你哋可以參考到嘅資料啦。主前嘅605咧就第一次被擄啦。主前嘅597咧第二次被擄咁主前嘅583就第三次被擄跟住咧就係跟住咧過咗70年之後巴比倫滅亡啦。嗰啲數字好準㗎喎。OK 即係605減539係啦，應該由第一次開始到539咁就啱啱大概係70年啦。巴比倫咧就開始回歸。點樣回歸咧？就係呢個居魯士 Cyrus 就突然間咧佢喺呢個睇到知道咗呢個律法書裏邊所講到你要保護猶太人咧，咁就讓佢哋咧能夠回歸啦。咁所以個路程咧佢哋由呢一個耶路撒冷啦，跟住呢個紅線咧就去到即係呢一個嘅加勒底去到呢個地方嚟到咧係被擄嘅。OK 咁你呢啲嘅細節我哋可以將來有事情發生慢慢講下。咁就第5章但以理書嘅第5章牆上邊有呢個字跡已經預告巴比倫咧呢個伯沙撒王將會咧係被呢個居魯士即係 Cyrus 嚟到係殲滅嘅咁呢啲我哋遲啲慢慢一步一步嚟到睇。好啦，但以理同埋幾位青年慘成太監咁呢啲係一啲 support 嘅資料啦咁聖經裏邊咧講到呢個以賽亞書39章7節，你哋可以揭去睇咁咧列王記下20章18節同樣講到，佢話並且你們本身所生嘅眾子，其中必有被擄去，在巴比倫王宮裏邊當太監的。OK 嗱，咁你圈到呢啲嘅經文，你就知道，即係我今日咧唔係亂咁噏嗱。所以好多時我以往咧我都聽過好多關於但以理書嘅講道咁但係好少人講呢個細節咁所以你都值得去睇清楚呢啲嘅經文啦。咁嗱，跟住咧第二點咧就係但以理書嘅上下文話俾我哋聽佢喺宮中裏邊嗰個太監同佢哋傾偈叫佢食嗰啲即係王主俾佢啲嘢食嗰個係太監太監長。好，第3呢個約瑟夫大家知啦猶太古史呢個猶太人嘅歷史學家證實咗但以理等人咧係閹割嘅群體。咁同埋咧喺第4嗰個歷史嘅考古裏邊啦咁咧就今日好多文獻咧都證明咗喺第1世紀裏邊或者喺主前好多文獻咧都證明咧當時喺古代嘅亞述巴比倫常將閹割後培訓成為高官確保佢冇家族嘅野心。
因為佢想滅族咁呢個好正常啊，即係你唔能夠有後代嘅時候，你嗰個族群咧就唔會再能夠興起咁咧呢個係俾大家一啲嘅資料。好啦，今日咧我哋睇第1章到第1章到7節或者我哋好快去睇下嗰個經文我今日都想快啲完成到，今日而家幾點鐘？有時間OK，咁我哋睇下呢個經文不如我讀啦咁我讀咧就快啲啦。OK，咁大家了解下嗰個細節。佢話猶大王的約雅敬在位第3年，巴比倫王尼布甲尼撒嚟到耶路撒冷，將城圍困。OK，咁呢件事有前科嘅，已經有啦主把猶大王約雅敬 OK 和神殿中的一部分器物交在尼布甲尼王手裏你睇翻呢個以賽亞書38章，你就知道咧呢個當時嘅希西家王就懶醒就叫巴比倫王入去睇佢皇宮嗰啲器物，咁嗰一次咧就成為咗一個被擄嘅一個伏線。OK， 咁知道你咁多嘢我哋就嚟搶你，咁即係巴比倫翻去已經開始密謀咧，你要殲滅呢個猶大噶啦。他就把這些器皿帶到示拿地的神殿那裏，存放在廟中嘅寶庫中。王吩咐他的太監長亞斯比拿說：你要從以色列中把一些皇室嘅後裔同埋貴族帶嚟，這些年輕人必須係冇殘疾嘅。當時冇殘疾，英俊足智多才有高度嘅學習能力即係叻仔嚟 ，IQ 好高EQ 都好高嘅，明察事理，而且他們必須有能力可以在皇宮裏邊工作。你要教他們學習加勒底嘅文學同埋言語咁當時巴比倫嗰個嘅文學水準同埋個文明咧係即係可以話係當時嘅呢一個喺佢鄰近中東嘅帝國裏邊咧係首一致嘅。王指定每日給他們一份御用嘅佳肴美酒，又教養他們3年，期滿以後，他們就侍立在王面前。他們中間有猶大人但以理、哈拿尼亞、米沙撒、亞撒利亞。太監長給他們起了新的名字，稱但以理為伯沙撒，亞哈尼亞為沙得拉，米沙利的米撒，亞撒利亞的為呢個亞伯尼哥就係呢7節改名令到佢哋咧完全咧忘記咗佢哋以前喺呢個猶大神要即係佢哋咧係要殲滅呢一個成個種族。咁喺神嘅祝福裏邊咧目的係乜嘢咧？有幾個目的前人嘅錯誤審判嘅臨到當然呢個咧我哋去讀我哋要有2個層面去睇呢件事情嘅發生上帝掌管知道呢一個嘅猶大係需要被擄 OK， 但係喺細節嘅學習嘅裏邊咧我哋知道巴比倫係神用嘅工具，因為佢哋嘅拜偶像嘅情況好嚴重雖然佢就遲咗俾呢一個嘅北國遲咗被殲滅被擄但係佢哋嘅人都仍然咧係走向離開神預表咩咧？其實喺今日好多因為我哋會講到學習啦就係今日好多嘅我哋所謂嘅識神嘅，無論你係基督徒又好，唔係基督徒，但係你都知道神嘅人都唔去選擇神嘅時候，審判咧係一定嚟到嘅。好啦，第二改名嘅意圖啦咁頭先都講咗啦改名其實咧就係要佢哋忘記自己嘅身份咁咧嗰啲名咧我哋逐個講全部咧都係嗰啲外邦神嘅名嚟嘅咁我就唔逐個研究因為嗰啲嘅研究咧
係都係講一樣一個嘅意思，就係將佢原本個神俾佢嗰個名改成為拜偶像嗰個神嘅名。好啦，第三，神嘅主權咁交在尼布甲尼撒王嘅手中。OK 嗱，你知唔知神審判今日審判政權係點審判世人點審判？佢用另外一個政權嚟到審判，即係話巴比倫咧係神嘅用嘅一個嘅政權嚟嘅，神嘅用嘅一個工具嘅政權咧嚟到審判當時嗰啲本來識神但後期離棄神嘅人。如果你今日咁樣明白，你就知道即係你點樣去分析而家喺美國裏邊嗰個政治啊？過往呢一班嘅 Democrat， 你知唔知今日嘅 Democrat 唔係幾十年前嘅 Democrat？ 所以即係民主黨啊，好多嘅民主黨嗱，包括琴日死嗰個嘅Chuck Norris， 你識唔識 Chuck Norris？ 以前同阿李小龍打交嗰個咧佢86歲，佢係一個好 conservative 嘅基督徒嚟嘅，你知唔知啊？我哋過到睇李小龍，佢俾李小龍打低啊！咁原來佢唔係喎，佢係一個 mega 嚟嘅。佢以前係 Democrat 嘅，佢話幾十年前嘅 Democrat 咧係一班咧係好保守嘅基督徒嘅，但係佢越嚟越走咗去左邊極左離開神嘅時候，佢後期轉去翻共和黨，因為共和黨走翻咩走翻去中間裏邊，所以今時今日好多而家喺共和黨裏邊嘅嗰啲嘅嗰啲嘅高要啦，包括 Donald Trump Elon Musk 以前咧係民主黨嘅。OK， 所以你睇到上帝喺度撩動緊人心過去佢係王嘅心好似隴溝嘅水隨意回轉，因為上帝要將有能力有道德嘅人拉翻去中間，成為個掌權嗰個人，呢個係神嘅主權。OK， 第四，我哋今日咧學呢個青年人嘅中心。上個禮拜我哋講咗呢個但以理到80幾歲都係做一樣嘢，唔會對世界妥協。OK， 咁嗱，4樣嘢學習，神掌管歷史忠心咧係勝過埋怨。OK， 唔好埋怨。但以理話俾我哋聽雖然係希西家嘅錯誤亦都冇為到自己今日處喺嗰個環境裏邊咧嚟到埋怨神，而係信服神俾佢呢個嘅職務。其實都好慘點樣接受呢個職務咧？10幾歲嘅時候，你點樣知道呢個就係你終身要做嘅事情咧？所以今日咧有陣時有啲弟兄姊妹嚟揾我，神啊，點解神俾我呢種咁嘅病俾我呢種嘅困難咧？唔好咁快去 judge 嗰樣嘢係神對你唔好，會唔會神就係要你擺喺呢個環境裏面，你接受咗先？你喺呢一個處境裏邊係一個被神用嘅一個器皿。Nick Vujicic 牧師就係咁啦，出世嘅時候冇手冇腳嘅。喺呢個人認為遺憾裏邊咧，其實係神用嘅一個嘅 opportunity。忠心勝過埋怨第三，提防文化滲透嘅危機咁所以呢啲嘅青年人雖然被滅族，雖然被改名，但係佢哋本身冇離開到上帝嘅教訓，呢啲係上帝留下嘅餘種。我自己做牧者咧，做咗10年啦，咁前嗰大半生就係做 secular 我都覺得有陣時上帝會留翻啲好嘅基督徒喺度，佢聽得明嘅，唔止聽得明嘅，佢會行動嘅，所以好好教我哋啲小朋友，教佢哋。我最近咧就教會受浸有2位小弟兄姊妹，佢哋嘅見證令我好感動，10幾歲。所以上帝係會為將來佢嘅天國，為到佢將來嘅福音預備人種。問題我哋有好唔好嚟培養嚟教導？我哋今日要做嘅嘢咧，好好做，我哋做好嘅 teaching， 教我哋嘅下一代。上帝預備咗一啲優質嘅種子需要嚟到培訓呢啲嘅人擺喺呢個亂七八糟嘅世界裏邊咧，佢哋會成為咗一個嘅免疫系統。
嚟到抗拒呢個邪惡嘅文化，resist 嘅。上帝好需要，或者咁講啦，上帝唔需要嘅我哋係邊個啫？上帝可以用千軍嘅天使嚟到解決。上帝睇得起你啊，佢用你，因為佢想將錢擺落你個袋裏邊。我覺得應該係咁諗所以我哋要學習點樣嚟到防止滲透所以我翻到去教會嘅時候咧，我哋同弟兄姊妹分享嘅時候咧，用現代即係用上帝呢一個嘅眼光咧嚟到鼓勵佢哋成為 resist 呢個文化嘅resist 呢個文化嘅一個嘅門徒，一個嘅基督徒，感染佢哋翻到屋企，教導佢哋嘅仔女，教導佢哋嘅朋友，公司嘅同事叫佢哋選擇。好啦，跟住咧就係預言嘅盼望啊。但以理書係2500年嘅一個嘅藍圖 ，OK， 從巴比倫去到末世，啟示神嘅計劃，帶嚟咧喺呢個亂世裏邊嘅盼望。我哋今日喺個亂世嘅裏邊，我哋好需要但以理呢一種嘅學習呢種嘅生活嘅態度首先從我哋呢個小組開始，進到喺你能夠接觸嘅教會群體然後再產生更多嘅免疫系統嘅能力，感染佢哋上個禮拜我都講咗啦抗拒政治就等於抗拒上帝。唔好怕人哋話你佢哋又講政治我前嗰排出咗篇文章係咪俾大家去睇？你翻去睇下嗰篇文章講到如果你唔談政治，你就等同於反對咗舊約。舊約裏邊充滿咗政治色彩，所以唔好俾人標籤咗。哎呀，佢又講政治啊！我成日俾人鬧啊，